搞完 track day 啦，咁而家咧就準備喺公司踩機，咁要 setting， 乜都未 set 啊！開翻個 Swift， 好落街買水。有 Jessica 先提大家啦，就西環嘅觀塘道咧係有路口，觀塘道同興漢道交界現時咧係實施緊單線雙程行車措施。咁另外啦，西邊街上雙方向咧只係對啲水都加價嘅，之前5蚊可以買個 Aqua， 而家5蚊只可以買到咩叫景田大陸水？我咪買錯水咧，應該俾多1蚊，唔算啦。有啲攰啊！點解張凳高咗？咁我矮咗。咁而家咧都仲係warm up緊嘅。頭先跑完步啦，咁隻腳其實係 keep 到有力，因為頭先你當係一個熱身，咁係一個高強度熱身，所以隻腳咧。嗰啲力啊、反應啊，係未消失嘅，即係同你可能休息咗1日，再上機踩個感覺唔同。咁啊，逢禮拜2咧，我都係咁練㗎啦。咁就做完跑步速度課之後，就喺部機度再練多一課。但係同3項鐵人咧，個次序就調轉咗，有好有唔好啦。個唔好嘅就係比賽嘅時候係踩完先跑啊嘛。咁而家呢個訓練就係調轉咗。咁有陣時唔一定要順住鋪排，調翻轉都冇問題。OK， 開始進入冥石，咁啊，我踩晒先再拍片啦。而家踩到尾聲啦 ，keep 翻3 walk 啦 per kg， 踩埋最後呢個 program，last 1分鐘。OK， 完成啦。咁啊，而家做啲 cool down 8分鐘咯個 program 係。咁啊，呢度有我嘅訓練基地，亦都有我哋嘅鋪頭。咁我哋會出邊賣下啲游水嘢啊、3T 嘢啊、gel 啊，至於有關我哋用嘅嘢，我哋都會買嘅，幫手你哋買，幫你買都得。
呢度啱啱踩嘅 program， 你話係咪好辛苦？我就唔覺嘅，因為個 heart rate 咧都唔係好高嘅，最高都係140，係啦。但係咧啲 power 就正正常常啦，同出街踩差唔多。呢度就踩啲 set 會好過出街嘅，限制會少啲，專心好多嘅。出街又要避車啊、路況啊、個控制啊，都需要再集中啲。同埋最主要出街踩係個天氣會令到你好辛苦，加上我哋可能朝頭早咧，即係我啦。朝頭早練完跑，咁我係需要校水，校完水之後咧，先可以再練第二課。咁呢個時間通常都係接近11、2點、1點，好曬，俾你睇下，好曬。喺咁曬嘅情況下，我諗就係飲水都飲好多啊要。真係好容易中暑啊！我驚，咁啊對個 performance 咧冇乜幫助。Indoor 就有啲好處。耶，係啦，咁啊有啲肚餓，即係畢竟都淨係食咗個快早餐。而家要嗱聲食個 lunch， 一日教多個鐘，仲要開工啊！你以為我完咩？今日先開始咋，夜晚仲有班要教。鐵人嘅生活咧，就係咁噶啦。田都滿晒嘅，話咁樣值唔值得咧？我覺得人一世咪一世咯，鬼叫自己報咗名咩？報咗名不特止，仲要去 World Champ， 咁唔通唔練？都要練啊嘛！咁過到去真係行咩？都想做好呢個成績㗎嘛。咁想做好啲成績，咁要點啊？咪要練習咯。而家呢個 log in 緊呢個 account save， 咁而家搞掂，可以 save。呢個就係我今日做過嘅嘢啦，踩咗個半鐘。OK， 50公里，而家就 save， loading。save 完之後咧，佢啲 data 就會上咗我手機，咁樣可以睇到我所有嘅訓練。咁我哋要計好晒 loading 嘅，就唔係亂咁練。Strava。咁依家時間咧就係12點46分。去食嘢，跟住1點半要教啦。滑雪啱啱去沖涼啦，咁啊發現自己條毛巾咧，原來漏咗喺頭先架單車機嗰度。你睇我頭咧仲係濕嘅。而家咧就入標。入完標買個外賣就返上去食。
賣套餐，呢度咧有個特價外賣精選炭燒雞扒飯，68蚊，試試佢。我而家咧就喺度等緊啲外賣啦。哇！成張飛咗出嚟，有隻狗，好得意。正如上貴婦狗。